大家好，今日布丁帶你嚟到新鴻基最新最大型嘅發展項目 Sierra C。呢度收購加規劃差唔多用咗30年，將近用咗200億。成個項目佔地大約805萬平方尺，預計會興建46棟樓高16至31層嘅分層住宅。布丁問你46棟樓係咩概念呢？係大約一個沙田第一城咁大啊！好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帶你哋去睇下一個3房嘅示範單位先啦。入到嚟呢個523尺3房有裝修嘅示範單位，發展商都好細心咁樣將示範單位做咗個鞋櫃喺門口，呢邊仲可以放啲清潔用品，出門口前仲可以照下鏡。再入嚟我哋嘅飯廳擺咗張4人台之後，其實都空間感都好大，好闊落㗎。睇埋我哋個廳，呢度擺張梳化，前面擺部電視機，啱啱好。布丁都唔矮，布丁有1.7米。咁呢度樓底有3.3米，其實感覺上呢度環境係勁舒服，因為樓底高啦，個壓迫感唔係好大咯。咁我哋出嚟個露台最正嘅位係望出去係企嶺下海景，然之後仲有高泊嘅商場景。呢個示範單位原則係一個緊廚嚟嘅，但係發展商為咗方便你哋嚟參觀，所以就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。都係有一個明火爐，仲會有2個電磁爐，仲要呢度用嘅家電全部大部分都係西門子，連雪櫃都係用西門子㗎。入到嚟呢度煮嘢食嘅話，一啲都唔覺得好窄，空間感都幾大嘅，仲要係望住個無敵海景煮嘢食。布丁呢個女仔都係好鍾意睇廁所嘅，廁所呢個單位兩邊都係鏡，然之後擺化妝品啊、擺護膚品嘅空間都好大嘅，好多層嘅做咗。連呢度都係櫃嚟㗎，仲要發展商好細心咁樣，個地板係為咗老人家而設啦，都為我哋而設嘅，防滑防線㗎。假設你有一個 BB， 呢間房將會係你夢寐以求嘅 BB 房啊！唔等你哋，布丁已經入咗自己嘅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除咗擺到張雙人床，仲會有布丁最中意嘅無敵大海景，仲要係兩邊都望到個海景㗎。又假設你有多一個小朋友，呢間房都會係小朋友好中意嘅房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可以喺呢度做功課啊，啲校服、啲衫仔就可以掛晒喺呢度。Nice。